嘅 project 啊。咁嗰陣時咧就帶領咗大概70位嘅潛水員咧去香港嘅水底嗰度執垃圾。咁其實咧我就係研究水底嘅垃圾啦，佢嘅數量啦同埋種類啦。咁因為咧我想咧用我嘅技能啊，水肺潛水啦，去做一啲嘢去回饋翻香港嘅環境、香港嘅海洋，因為我自己咧係好中意海洋啦。咁隔離呢張相咧就見到咧我喺水底度好開心咁笑緊。咁其實咧就係我喺菲律賓潛水嘅時候咧嘅其中一張相嚟嘅。咁我好中意呢張相啦，因為係我嘅潛導幫我影嘅，而且係笑得非常燦爛啊。咁好啦。首先咧，介紹翻啦潛水呢樣嘢。咁咧，潛水主要係分兩種嘅。第一種咧係水肺潛水，第二種咧係自由潛水。咁有冇人知道嗰個分別係乜嘢嚟？咁睇第一張相水肺潛水啦，咁好明顯佢個裝備係比較多嘅。咁第二張自由潛水咧，咁就好 free 啦，同埋佢係冇乜裝備啦，得對 fin 啦，即係蛙鞋啦。咁水肺潛水咧，係的確望落去咧裝備比較多，好似着到成個飛虎隊咁樣樣。咁我個人係覺得係好有型嘅。咁講一講我一開始啦，咁點解會去喺呢種嘅點解會喺水肺同埋自由潛水嗰度揀啦？咁因為咧。可能有人會問啦，點解唔學自由潛啊？因為咧自由潛啲相咧又靚咁多啦，同埋啲裝備又少。咁講緊咧，我哋水肺潛水咧，一般孭住嘅裝備咧，其實係大家睇睇啦，呢一身嘅裝備，連埋後邊嗰支樽，大家估唔估到係幾重啊？其實咧 around 咧都係20至25 kg 嘅。咁係嘅，一般咧見到好多嘅自由潛水相咧，其實都好靚啦。咁我見到嗰陣時咧都好心動嘅。咁但係咧自由潛水咧主要係靠閉氣落水，咁所以咧其實喺水底嘅時間咧相對係比較短啲，可能咧一般係3至5分鐘。咁而且咧你係初學者嘅時候咧，你啱啱學識閉氣落水咧，講緊可能係2分鐘以內你就要上水。咁所以水底嘅時間得好短啦，玩嘅時間亦都比較短啲。咁而且咧，你冇一個裝備去提供浮力啦，你需要嘅體力咧，其實靠你嘅游動咧，體力都會大少少嘅。咁但係個好處咧，就係你閉氣嘅時候咧，大家去幻想下，如果你閉氣啦，咁你呼氣嘅時候，你如果係水肺水底呼吸嘅時候，你會有啲泡泡噗嚕噗嚕咁樣出嚟噶嘛。咁但係咧自由潛水咧係閉住氣嘅，咁即係你個唔會有氣泡呼出嚟啦。咁其實咧喺水底嚟講咧，對於啲魚咧，佢係唔察覺你存在嘅，因為咧你冇呼啲 bubble 出嚟。咁換句話咧，其實你就好似好融入咗喺個水底度啦。咁啲魚又察覺唔到你，你同啲海洋生物呢個距離咧就會比較近啲。好啦，咁講咧自由潛水啦，即係右邊呢個啦，個優點咧就係好輕便啦，咁你打卡又靚啦，同海洋生物個距離又近喎。咁但係點解咧我都會揀咗水肺潛水咧？咁一嚟啦，我要認識好多嘅裝備啦，例如係我嘅呼吸調節器啦，我要喺水底學識點樣去呼吸啦。咁而且咧，我每次咧都要孭住比較重少少嘅裝備嘅喎。咁但係因為喺水底逗留嘅時間咧，的確係比自由潛水咧長好多。咁講緊嘅可能係我潛落去一個 dive 啦，咁喺香港嘅環境咧，可能我都可以潛到30分鐘左右或以上啦。咁就視乎深度啦。咁同埋咧，水肺潛水咧嘅第一個定律咧，就係永遠都唔會閉氣啊！即係咧，我喺水底入邊咧係一呼一吸，一呼一吸。咁其實咧個感覺咧係好 relax 嘅。咁我咧落到水底嘅時候咧，就淨係會聽到我或者我嘅前伴嘅呼吸聲啦。咁其實咧係好 relax 同埋好安靜。咁其實咧經常發生咧嗰個情況就係咧，我哋喺一班朋友去潛水啦，咁喺水面嘅時候咧就嘻嘻哈哈，然後就好嘈好開心。但係咧，
當我同我嘅朋友一齊潛落水底嘅時候咧，突然之間耳根清靜晒，然後咧就會淨係聽到大家嘅呼吸聲。呢個時候咧，其實對於一個好喧嘩嘅一個都市人嚟講咧，係一個一種 meditation。對於我嚟講係好似成個人好放鬆。好啦，咁呢一種寧靜咧，係令到我咧其實每次潛完水咧，每晚都會瞓得好好。咁其實我都潛咗差唔多10年水㗎啦。咁但係咧，我而家咧都一樣係咁中意嘅。咁啱啱講咗嘅就係水肺潛水嘅優點啦，就係可以喺水底逗留嘅時間長好多好多。咁即係我玩嘅時間咧係耐好多嘅。咁咧後面咧就可以同大家咧去講下咯喎。究竟呢個海底世界咧有幾壯觀呢？大家咧睇到呢一張相啦，知唔知道係喺邊度影嘅？有冇諗下？係唔係嘅？呢啲相咧係喺香港影嘅。係啊。有冇係咪完全唔知香港係有呢啲咁靚嘅海洋生物？即係通常咧，大家嘅市民一般見到嘅，可能就係喺碼頭見到啲水係啊，冇錯，馬爾代夫都好靚。咁可能一般人見到香港嘅海對大家嘅印象就係綠色，即係金寶綠水，係啊，下邊就睇唔到嘢咁樣嘅。但係咧完全唔係咯。香港嘅水域咧，其實個生物多樣性係非常之多。咁右上角呢一條魚，大家應該喺街市都會見過嘅。唔係，呢條咧係細卵嚟㗎。咁細卵咧就好多人中意食啦。咁但係大家其實又知唔知道咧？左下角呢度睇一睇，呢條黃色黑色嘅魚仔。呢條魚啊，係啦，其實咧佢都係細卵嚟嘅，不過佢係 BB 嘅細卵。咁我相信你喺街市冇可能見到呢個 BB 嘅細卵啦，係咪？咁我潛水嘅時候咧就會見到啦。咁係即係平時唔會見到嘅嘢咯，係啦。咁同埋咧，右下角咧就係一個黃色嘅管海馬啦。管海馬咧亦都係香港嘅一個瀕危物種嚟嘅。咁仲有左邊嘅左上角海兔啦，同埋有雙豚啦。雙豚咧係游得好慢嘅，所以咧佢哋係好得意咯，好似佢又唔驚喎，喺你身邊嗰度游嚟游去咁樣。咁咧睇完香港之後咧，我就想俾大家睇下咧世界其他地方嘅一啲潛點。就係紅海啦，呢個係遠洋白鰭鯊。馬爾代夫嘅長尾鯊，沖繩。巴里呢個右下角呢個係我嚟嘅，好興奮。菲律賓沙甸魚風暴啊，呢個係。香港其實係好靚，亦都有軟珊瑚花園啦，係好五顏六色嘅。咁亦都有香港嘅獨有品種十字牡丹珊瑚啦，啲黃色尾巴呢啲就係黃尾石鯊啦。咁睇完呢條片之後咧，大家有冇覺得，哇！真係其實潛水咧係可能真係比大家想像中多嘢睇好多。咁其實咧，我哋平時咧去嘅一啲嘅亞洲旅遊地區咧，已經有好多嘅潛點。咁例如啦，係好近我哋嘅台灣啦。其實如果你去綠島潛水嘅話咧，基本上你係接近100%會見到海龜，係啦。咁另外啦，日本啦，呢一個鯊魚知唔知係咩名？佢好得意啊！佢個頭咧係好橫啦，然後隻眼分到好開。
呢個咧係錘頭鯊。咁你去日本嘅神子原島啦，每逢7至10月啦，就會見到錘頭鯊風暴，即係佢好一大群咁樣喺度游緊。咁你都可以去睇啦。泰國咧亦都可以見到有機會見到鯨鯊。咁例如係巴里咁樣啦，印尼嘅巴里啦。咁就我曾經去過一個地方咧，就係有一個叫做魔鬼魚嘅清潔站啊。咁魔鬼魚咧，其實佢耐唔耐咧就會喺深水嗰度咧游上嚟啦，然後咧就會去俾一啲魚仔咧去食咗佢身體上面嘅寄生蟲啊、死皮啊咁樣。咁我哋人類咧就會係即刻去呢個清潔站嗰度去一睹佢嘅風采，因為咧佢係真係好大條，然後佢個游水嗰個頻率咧係好似一個令到你內心好平靜嘅感覺咯，因為佢游得好慢好慢，同埋好優美。咁另外就係菲律賓啦，菲律賓咧，大家見到呢個係長尾鯊，咁大家都會有機會見到啦。如果去菲律賓潛水，咁佢條尾咧係特別長，好似一條絲帶咁樣嘅。咁佢咧游起上嚟咧係非常之優雅，同埋好多潛水員就會中意佢係鯊魚之中咧隻眼咧係比較大隻，好大隻，好圓咁樣，個樣咧係好可愛咯。咁咧，其實咧咁多嘅潛點啦，最重要啦，我自己覺得就係咧，你見到嘅所有嘅海洋生物咧，都係好自由自在。咁就係例如係我去到全亞洲最大嘅水族館，就係沖繩嗰個美麗海水族館啦。咁我都係見到鯨鯊，因為佢嗰度好出名鯨鯊㗎嘛。但係咧，你見到嗰個鯨鯊咧，其實佢個表現係有啲唔尋常，因為對於鯨鯊嚟講咧，呢一個嘅水族館真係好細。佢每日咧唯有做嘅嘢就係不斷咁樣重複轉圈。大家有冇印象去水族館見到嗰啲海洋生物好多都係喺水族館入邊轉圈？咁因為咧呢一個係好有規律啦，但係又冇目的嘅呢個動作咧，係令到係因為佢哋受咗空間嘅限制，咁令到佢哋嘅無論係精神啊，或佢哋有好大嘅精神壓力，所以咧就令到佢哋會不斷做一啲咁嘅重複行為。咁咧比起我喺海入邊咧見到簡單至一條小丑魚咁自由自在嘅小丑魚咧，其實我係開心好多好多嘅。好啦，咁究竟個海有幾大咧？咁可能你會諗。咁我陸地都未玩夠啦，咁點解要落海啫？咁大家嚟得呢一個 talk 嘅就係 why not both 咧？你可以上山下海。咁由比較近香港嘅太平洋咧，其實已經佔咗全球咧最大嘅5大洋嘅面積啦。咁當中咧係包括咗印尼啦，甚至係澳洲啦。咁呢啲咧都係一啲上山下海好精彩嘅地方。咁喺印度洋咧，例如係馬爾代夫啦，啱啱現場觀眾都有提及過啦。其實咧，你可以喺紅海嗰度咧，馬爾代夫或者係紅海咧，都可以試下船宿啊。咁船宿咧就係你每日都係住喺船上邊，跟住就係潛水啦，然後咧就食好食嘅嘢啦，跟住咧就係好 chill 嘅一個生活啦。咁最後咧，去到最後嘅北冰洋，其實都有得潛水嘅冰島。咁如果你有勇氣嘅話，你都可以去下嘅。係啊，咁但係佢哋會有佢哋嘅 technique 令到你保暖嘅，係啦。咁呢個就係比較需要多啲技巧嘅潛水咯。好啦，咁講咗咁耐啦，咁我又點止係喺度齋噏呢？咁我係一個潛水教練嚟嘅都，咁我會同大家一齊去在此睡練啊，和你遠征。咁我會去教大家點樣去潛水不特止呢。咁我都想講就係啱啱都有朋友問點解我要喺香港學潛水？係啦，咁好多人都話啦。旅行咁順便學埋咪仲開心咁，但係大家咧千祈唔好睇小咧長途跋涉嘅攰，長途跋涉真係可以好攰嘅。咁而且去到當地啦，例如係泰國，咁可能大家又會唔會幻想到係聽一啲有口音嘅英文？咁係啦，利申咧，我哋呢個嘅課程咧嘅理論課咧
小則咧就係要上3至4個鐘嘅理論堂嘅。咁大家咧有冇信心可以聽到呢個3至4個鐘大口音嘅英文呢？又唔瞓着覺喎。咁重點咧就係咧，一切嘅理論咧都係關係到你嘅安全，所以咧強烈建議大家咧千祈唔好用100% 娛樂同埋旅行嘅心情去上堂。咁倒不如咧你專心心咁樣去學一啲嘅安全嘅知識啦，咁去再安全咁樣去玩，咁到時咧就一定會事半功倍，同埋你會更加 enjoy 嘅。好啦，咁而家就開始講一講關於呢一個課程嘅第一個牌，叫做開放水域水肺潛水員課程。咁係每一個嘅水肺潛水員咧第一個考嘅牌嚟嘅。咁呢個牌咧係為咗學生咧提供一啲必要嘅安全技能啦，亦都咧喺訓練，你亦都可以喺訓練類似嘅環境底下咧，以後攞咗呢個牌之後就可以去玩啦。而係無需要教練嘅直接監督，即係我唔使要長期黐住喺你身邊，你自己都可以去玩啦。學到呢個牌之後，呢個牌嘅先決條件呢係由零開始嘅，係啦。咁經驗嚟講呢，就係無需要任何經驗。有啲人會問啊，使唔使要去學去玩下浮潛啊，或者係去有其他嘅潛水經驗，例如係體驗潛水先開始啊？唔需要嘅。咁只要咧你係對海洋感興趣啦，咁我都想加多句係對海洋尊重嘅人啦。咁另外一樣咧就係體能啦。咁你需要咧通過一個簡單嘅醫療健康問卷。咁嗰度問嘅，例如係有冇一啲慢性嘅疾病啦，如果有嘅話咧，你就需要再去額外攞一個嘅醫生證明，去證明咧你係可以潛水，咁你先至可以上堂嘅。咁最後就係要通過簡單嘅游泳測試啦。咁呢個課程咧所需要嘅時間咧係2.5日。咁啱啱講過啦，喺理論課咧，你係要上3至4個鐘頭 ，around 4個鐘頭嘅理論課。咁同埋咧，你要去完成呢一個聽完書之後咧，就去考一個試嘅。咁就係要做選擇題嘅一個考試啦。係啦，咁之後咧，我就會簡單咁介紹下呢個理論課會涵蓋啲乜嘢嘅主題嘅。理論課咧，我哋會喺課室嗰度教，咁呢個咧係冇人數限制，大家都係喺 lecture hall 入邊聽書咁樣嘅啫。咁之後咧就係有2日嘅水底實習，就係呢個嘅人數限制咧，就係1個教練對4個學生。咁呢個咧係一個安全嘅問題啦。咁希望每一個教練都可以照顧到學生嘅需要啦，同埋任何嘅情況咧都可以立即反應得到。咁2日裡面咧，我哋每日咧就會進行2次嘅下潛嘅，每次咧最少咧15分鐘，總共最少咧就係80分鐘嘅。好啦，咁你考完呢個牌之後咧，你咧最大嘅深度可以落到去18米。18米係一個乜嘢嘅概念？有冇人係有啲咩諗法對於呢件事？幾多層樓高咧？9道門。OK， 9道門。好，18米咧，佢對於個海嚟講其實係好淺好淺嘅啫。咁但係咧，你落到去18米咧，其實都係一個陽光充沛嘅地方啦。咁即係證明咧，啲珊瑚咧係喺呢個18米以內咧係非常非常之茂盛。好多嘅珊瑚區咧都係喺大概呢一個深度嗰度出現。所以咧，呢一個深度已經足夠你喺全世界嗰度咧睇到好多好多好精彩嘅嘢。咁另外就係你可以同其他嘅同等或者更高級別認證嘅潛水員一齊潛水，即係簡單嚟講咧，有牌嘅人都可以同你一齊潛水啦。咁之後咧，你就係可以有認證啦，你就可以繼續去讀其他嘅潛水課程啦。咁亦都可以去繼續進修，然後去做可能潛水相關嘅行業啊，或者係
海洋保育啊、環境嘅一啲行業咧，其實都越嚟越需要人去讀相關讀同海洋相關嘅嘢啊，應該係啦。譬如係可能有啲同學對marine biology 有興趣，或者我讀嘅environment 啦，咁其實都係有好大嘅關係嘅。係啦，咁咧啱啱講過啦，呢個嘅理論課啦係有8個嘅主題。咁第一個主題咧就係講關於潛水史啊。呢個係第一套嘅潛水裝備係非常非常之笨重嘅，係啦。咁就係會講返啦，究竟潛水係究竟佢嘅演變係點樣啦？咁但係佢就俾大家一個嘅認知啦，關於潛水嘅進化史係點樣啦。咁第二咧就係水中嘅環境啦。咁因為咧落到去水，我諗大家平時如果係游開水嘅人都好啦，都應該唔會落到18米嘅嗬。咁可能我哋喺訓練嘅時候咧，個水深就係 around 5米左右。咁不過咧，其實喺水底嘅，譬如光線啊、視線啊、聲音啊、溫度啊，其實已經係同你同你喺陸地上面咧有好多唔同。例如係溫度啦，喺水底嚟講咧，係你嘅室溫咧係會比喺陸地上面咧快啲嘅。咁 that's why 咧，我哋要着呢個嘅潛水衣啦，就會係一啲厚啲嘅衫啦。咁你都要去學習啦。例如咧係視覺啦，呢個好得意嘅。你喺水底見到嘅嘢咧，係比起你平時喺陸地咧會大33%。即係可能你見到啱啱嗰條細輪，喂，好大喎！但係其實原來上到水拎到上嚟係冇你想象中咁大，細咗33%咁樣嘅。咁最後啦就係物理啦。咁呢個好得意嘅，其中一樣嘢咧就係一個叫氣體定律啊。因為咧，我哋喺水底嗰度咧，其實係如果潛得好啦嚇，係唔辛苦㗎。咁我會形容呢個感覺咧，就好似係喺一個無重力嘅狀態底下咁樣。因為咧，你唔同自由潛水啦，自由潛水係冇浮力嘅裝置嘅。咁水肺潛水咧，就係會靠你個肺啦，同埋你嘅著住嘅一件叫做浮力補償裝置啦，咁你可以咧令到你個人嘅重量啦，同埋你嘅簡單啲嚟講，就係你會接近一個無重嘅狀態，係啦。咁所以咧係，如果你係技巧拿捏得好嘅話咧，你絕對係有一個好似喺個太空嗰度漂浮咁樣嘅感覺嘅。咁呢個都係要學嘅，係好有趣啦。咁同埋係水底嘅壓力啦，點樣會影響你個身體同埋你嘅裝備？咁去到第2篇就係應用篇啦。咁大家知唔知道呢個地方喺邊度嚟？係香港嚟嘅。呢排好 hit 㗎喎，成日都有講。呢度係橋咀啊，呢度咧係連島沙洲啊，大家有冇聽過啊？有啊，去開西貢。咁咧呢個地方咧係潮退嘅時候咧就會露咗一條路出嚟啦。咁跟住咧好多嗰啲人啲旅客咪去掘蜆嘅，咁就係呢條路啦。但係咧喺其實右手邊多啲啦，叫做橋咀道西面啦，就係一個潛水嘅教學嘅地點嚟嘅潛點嚟嘅。咁其實呢個潛點咧都係有一啲珊瑚區啦，嗰度都好靚嘅。咁我哋讀呢一篇嘅時候咧，就會學一啲嘅海洋學嘅基礎知識，例如係潮漲潮退點樣影響到你潛水啦，影響到譬如安全啦，你點樣可以睇風向啦、水嘅流動啦，令到你點樣可以潛水之後咧安全可以返上船啦之類嘅。咁跟住咧就係生物篇，呢個咧就係我
都好有興趣嘅一篇嚟嘅。你會認識到一啲海洋生物有啲咩可以接近，有啲咩可以保持距離。咁呢張相呢，呢一條魚啊，咁大家知唔知係咩魚嚟？呢條係獅子魚 （lionfish）。咁佢幹起晒佢嘅魚鰭，大家都知道係有毒嘅，同埋佢嘅顏色咧好鮮豔啦。咁我哋咧除咗教你呢啲魚唔可以掂之外咧，其實咧係會教你一啲基本嘅急救知識。例如可能俾水母炸到，咁最常見啦，游水都有機會啦。咁究竟會用啲乜嘢去幫你止痛咧？去幫你舒緩咧？咁我哋就喺呢一篇度都會講。咁最後啦就係裝備，唔好意思啊，有啲走位啲字。咁裝備啦，就係譬如你嘅面鏡啦，你嘅呼吸啦，呼吸調節器啦，你嘅啱啱講嘅浮力補償裝置啦，同埋你個樽，你個樽係裝住啲乜嘢氣體？大家知唔知？即係你吸緊嗰啲係乜嘢？嚇？溝咗嘅氣。咁嗰啲氣係響邊度拎嚟嘅？即係我哋咪帶個樽落去潛水嘅，吸緊嗰啲係咩氣？OK， 3、2、1，氧氣係咪？有朋友話氧氣。OK， 咁呢，你而家吸緊嘅係咩氣？空氣。所以你喺水底吸緊嘅都係空氣。係啦，咁呢個呢就係、好多人都搞錯咗嘅。我哋咧水底吸嘅咧係空氣，咁我哋喺水面咧打氣叉嗰啲樽咧，其實都係叉緊環境空氣入邊嘅氣，叉翻入去支樽度，俾你落水潛嘅啫。咁呢個又係要識啦。咁就會教埋你點樣去用裝備啦，同埋點樣保養你嘅裝備啦。假以時日，你第時買咗自己嘅裝備，咁你都會學識得點樣去好好保養，可以用多幾年啦。最後咧就係實踐篇啊，就係計劃同埋導航。咁大家有冇諗過咧喺水底點樣揾路啊？電筒會嘅，係啦，非常good try 啊！呢個係咁OK，咁我揸車我有 GPS 啦，係咪？咁水底咧，其實我哋係用一個叫指筆針嘅，係啦，你可以睇下右邊呢個水下導航呢張相啦。咁呢個潛水員用緊嘅係一個指筆針。我哋咧係會靠水面咧會認一啲嘅標誌物，譬如認一啲山啊、石啊，或者認住架船啊，咁令到我哋落到水底嘅時候咧，就去辨別方向。咁我哋就詳情咧就會去再教你啦，好好玩嘅。譬如係水底你見到嘅唔同嘅石啦，或者係一啲波浪紋啦，點樣係靠岸多啲咧？點樣係深水區咧？咁呢個都係好多嘅知識啦，同埋關於安全啦。咁就可以令到你第時出去玩嘅時候咧，你可以去計劃自己嘅潛水。咁就可以玩得更加開心啦。好啦，咁我哋咧喺呢個嘅啱啱咪講咧，就你會有2日去做呢個水下實習嘅。其實咧就係做一個叫做24式。咁呢一個24個技巧咧，全部都係關於一啲安全意識嘅技巧啦、理解同埋應用嘅。咁大家咧可以睇一睇呢一條片。呢個咧係關於點樣面鏡入水嘅時候咧，去清走啲積水啊。係啦，佢入晒水先啦，之後保持呼吸，用個鼻咧慢慢噴氣，清咗啲積水出嚟。
呢個係其中一個技巧，就係咁樣啦。得唔得意呢？我自己就因為我已經好沉迷啦，所以我做咩都覺得好玩嘅。咁呢個咧清面鏡咧，其實就好有用嘅。你去到落水嘅時候啦，其實個面鏡係有機會會入水噶嘛。咁你就係學識點樣去應對一啲嘅處理一啲突發嘅情況啦。咁我哋會提供你好多嘅所謂嘅招式啊，去面對。基本上咧喺水底度發生嘅大部分嘅情況咧，我哋已經提供咗一啲嘅技巧俾你可以應對得到，咁令到你潛水嘅時候咧就更加安全啦，同埋更加 enjoy 啦。咁講完呢一個嘅第一個牌啦，開放水域潛水員課程，考完呢個牌咧，去到18米咯喎，咁點呢？唔單止係18米咁簡單啊！而家仲有更多嘢玩。第二個牌咧叫做進階歷險潛水員課程，呢個牌咧就更加得意啦！你學識晒所有嘅基本技巧之後咧，你就可以去學識5種嘅專長。咁我可以之後再介紹啦。呢張相咧係我嚟嘅，係啦。咁咧，一般咧，大家嘅認知咧就係着一個嘅潛水衣啦，係好貼身。咁我而家着緊呢個咧叫乾衣。有冇諗過咧？其實潛水係可以唔濕身嘅，冇諗過咧。咁呢件衫咧係要學嘅，係一個叫乾衣專長。係啦，我學識咗着呢件衫啦。咁然後咧就可以潛水就唔使濕身咯喎，上水咧又可以。即刻唔使抹乾身就可以上水，輕輕鬆鬆就可以走人。呢個課程咧所需要嘅時間咧都係2日半啦。咁同樣啦，第一個係理論課係大概半日嘅4個鐘左右，喺室內授課冇人數限制。咁咧之後就有2日嘅水底實習啦。咁形式一樣都係1對4嘅。我哋咧係會進行5次嘅開放水域潛水。係啦，首先簡單知道咧，呢個課程咧係第2級啊嘛，係咪？咁學生咧係需要進行5次嘅潛水啦，每次都有唔同嘅目的。咁其中一次咧叫做深潛，就係要潛過大過18米咯喎。咁但係咧喺個課程入邊咧，你係唔會潛超過30米。咁當然係有教練嘅專業指導啦。咁另外一潛咧就係啱啱講過嘅，喺水底點樣辨認方向。咁就係教你咧去做一個水底導航嘅。係啦，咁第2個核心專長啦，啱啱講嘅深潛同埋第2個嘅導航潛水，咁呢2個咧係必須要學嘅。咁之後啦，有3個嘅elective 啦，叫做你可以自己揀。咁第一個啦，通常啲人喺香港就會學呢3個嘅。咁第一個叫夜潛，我聽到都好興奮啊！夜晚去潛水係乜嘢嘅咩一回事啊？就係喺天係黃昏嘅時候，我哋就跳落水，然後去水底入邊睇啲魚瞓覺。魚係點樣瞓覺嘅？大家知唔知？咁佢哋平時咧係游嚟游去噶嘛，咁但係咧夜晚嘅時候瞓覺咧，水底就唔喐咯。咁所以咧，你喺水底夜潛嘅時候咧，會見到啲魚係唔係好喐啊？咁你就會見到好多多啲魚你可以睇到啦。咁然後咧，我哋亦都會教你點樣去用潛水嘅電筒啦，點樣去喺唔同嘅環境底下有啲乜嘢需要留意啦。咁第二樣嘢咧就係搜索同埋打撈。咁啊，成日都見到咧，有啲人去船 P 咧，咪可能玩得開心得就係跌咗個電話嘅。咁嗰啲人咧，通常就哎呀冇啦，冇得執翻㗎啦。但係我想同你哋講，我哋啲潛水員咧係成日都喺水底度執到電話嘅，同埋咧喺水底嗰度咧我係執過呢個身份證嘅。咁就係咧，其實喺水底度咧係有一套嘅技巧咧，去幫你去搜索同埋打撈，係去分方向啦，去 set 距離啦，畫一個框架啦，點樣喺指定嘅距離嗰度咧，當你跌咗嘢嘅時候去揾翻嘅。咁之後咧就係叫電腦標潛水員。咁好多時啦，譬如係潛水嘅時間，我點樣知道呢？
喺水底逗留嘅時間，又或者係可能我要用到嘅空氣啦，可能係剩翻幾多之類嘅資訊啦。咁其實咧，而家嘅科技都好發達嘅，我哋咧係靠住一隻叫潛水電腦錶。咁我哋就可以睇到好多嘅資訊啦。咁呢樣嘢咧，我哋都需要喺呢一個嘅專長嗰度咧，係繼續去學識個潛水電腦錶落到幾深水啦。我哋都可以喺個電腦錶嗰度知道嘅。好啦，呢個就係啱啱所講嘅深潛啦。咁我哋落到去18米嘅時候咧，咁啊教練咧就會帶住一個水樽，一個空嘅水樽，就會去話俾你聽。水壓咧係咩一回事啦？將個水樽帶到落去18米以下嘅地方，咁你就會見到水樽嘅變化，就會扁咗噶咯喎。咁咧你就會學識到咧，其實水壓咧喺唔同嘅水深就會有咩變化啦。另外咧就係顏色啦，水底咧嘅顏色咧係越深水嘅時候咧，佢嘅顏色咧就會有唔同嘅變化。咁呢個咧就可以喺深潛呢一個課程嗰度咧就會了解得更多啦。之後咧就係講緊導航潛水啦，就係靠住紙筆針啦，或者係一啲自然嘅參考點啦，係啱啱講過，譬如啲波浪紋啊，又或者係水底嘅唔同嘅形態啦，譬如係啲石啊，或者係沙啊，深水區喺邊度，淺水區喺邊度，同埋咧你踢嗰個腳啊。你嘅腳踢幾多個距離啦？因為我好難會知道，譬如我游10米係點樣計出嚟嘅。咁其實咧，我哋可以靠住我哋踢動嗰個次數去估算嗰個距離。咁我哋都會教你啦。同埋咧，我哋點樣可以去由起點嗰度游去我嘅目的地，再翻嚟個終點度，然後安全上水。咁呢個都係一啲基本功啦。咁之後咧，呢個就係夜潛啦。咁亦都係講叫做低能見度潛水啊。呢個名雖然好似有啲搞笑，咁但係咧好多時咧，我哋有陣時潛水咧，未必係好似泳池咁清噶嘛，係咪？咁但係咧，其實我哋都可以咧用一啲嘅方法去令到我哋喺能見度低嘅時候咧，可以進行潛水啦。我哋會教你點樣去用電筒啦，點樣用電筒去做一啲嘅 signal 啦。咁大家知道咧，潛水咧，我哋係水底係都唔講嘢噶嘛，係咪？但係我哋係可以溝通嘅。咁大家知唔知道用啲咩方法去溝通咧？係，sorry，摩斯密碼，哇哦，好 high class 喎呢個，好。仲有咧，用電話。首先你要防水做得好好咯。仲有冇啲咩嘢 idea？ 當你係一個講唔到嘅人啊，講唔到嘢嘅人，係你當自己係講唔到嘢，你落到水底講唔到嘢，你會用very good。係我哋咧有一系列嘅 hand signal 咧，其實係 universal 嘅，我哋係任何嘅地區嘅潛水員都會明白你講咩咯。咁呢位觀眾咧非常之犀利，係啦。我哋咧就會學識唔同嘅手語 hand signal。咁就其實我哋可以喺水底嗰度咧溝通。咁當然啦，其實咧我咧喺水底度咧係會帶本簿咁嘅嘢嘅喎，又可以喺水底度寫字嘅喎，又可以同人哋溝通。咁而家咧有一啲嘅新嘅科技啦，一啲潛水錶啊，直頭咧可以喺水底度打字添嘅。咁你都可以係一句句子咁樣去同你嘅buddy、你嘅前伴去溝通。係啦，咁呢一個係關於搜索同打撈嘅。咁你大家見到啦，水底有呢一個嘅好似一個袋咁嘅嘢，大家知唔知有咩用嘅呢？咩話？啲垃圾，潛啲垃圾出嚟。都接近嘅，近嘅浮標。OK， 係佢嘅作用係會浮起啲嘢嘅。係啦，咁我開估啦。咁大家有冇諗過呢？如果我喺水底嗰度有一樣20公斤嘅嘢，可能20公斤嘅一個20公斤嘅個垃圾先算啦。
咁我又好想清理佢喎，咁我要點樣帶上水啊？我咧其實咧呢個嘅水底咧係有一個嘅浮星袋啊，呢一個袋咧係好得意，咁我咧打啲空氣入去啦，咁佢就會幫我咧將嗰嚿原本20公斤我喺水底咧根本就拎唔起嘅嘢咧，就會幫我帶咗上水面咯。係啦，咁咧呢一個浮星袋咧係要學嘅，所以咧我哋喺搜索同埋打撈咧就會去講到關於呢一個嘅呢一個嘅工具啦。咁另外咧亦都係呢一啲嘅浮星嘅裝置咧，有另外一啲功能，可能有另外一啲形狀啦，佢可能上面有寫住一啲字啦，可能叫 diver below 咁樣啦，就可以提醒船上面嘅人咧去知道你揮動呢一支嘅有浮力嘅棒嘅時候咧，佢哋就會知道啊呢度有潛水員喎，咁可能咧佢就架船咧就會去接翻你上船啊之類咁樣，咁所以呢啲嘅工具咧都係非常之有用嘅。係啦，另外咧就係電腦錶潛水員啦，我哋就會計算呢個嘅深度啊、上升速度啊。咁其實咧以前咧學嘅時候啦，我哋係好多時咧你都需要去有一個表，係啦，咁佢就會係叫你計數，計你落咗水底幾耐幾深，然後你上到水面咧又要休息幾耐，咁你就不斷喺個表嗰度計數啦。咁就係計到一頭煙嘅，好多時啲人都咁，或者係計算上升速度啊之類。咁但係咧而家科技咧就好發達嘅，其實所有好大部分嘅資料咧，我哋喺一隻錶嗰度都睇到㗎啦。咁我哋但係就要學識一啲電腦錶嘅功能啦，點樣去改嘅個 setting 啊，或者嗰啲 mode 啊。因為let's say 啦，喺淡水同埋鹹水都可以潛水嘅，大家知唔知？即係喺湖嗰度我都可以潛水，咁但係大家知唔知有咩分別啊？潛呢個let's say 泳池先算啦，泳池唔係淡水咯，泳池同埋海咁樣，好多難題啊，俾好多難題大家，唔係好知，唔緊要，就係咧佢個浮力係唔一樣嘅。咁好簡單啦，我喺死海個鹽度咪好高嘅。見唔見到啲人咧浮喺水度上面睇報紙啊？因為佢嘅鹽度好高啊嘛，咁所以咧佢個salinity 佢個鹽度係會改變咗佢嘅浮力嘅。咁呢樣嘢咧，我哋又可以喺錶嗰度改 setting。我係潛淡水定係潛鹹水咧？咁呢個就可以俾多啲更加俾多啲安全嘅資訊潛水員啦。好啦，咁其實課程嘅內容咧都講得七七八八㗎啦。咁最後咧就係講下一個入學要求啦。咁啊，申請人咧就係要完成呢個嘅會考啦，或者係呢個嘅中學文憑。咁啱啱講過咧嗰個游泳技巧啊，大家有冇少少擔心咧？如果佢想 join 呢個 course，咁你就係需要咧喺呢個唔用 mask 啦，同埋嘅游泳輔助器，即係可能係講緊你嘅蛙鞋。就游200米，咁但係其實咧呢樣嘢咧係唔計時嘅，大家唔使擔心。所以咧你係好悠閒咁樣去任何嘅泳式底下咧，完成咗你游動200米咧，其實你已經係過關㗎啦。咁又或者係啦，你帶 mask，帶你嘅 snorkel 呼吸管，然後着蛙鞋咧游300米，咁你都可以完成咗呢一個入學嘅條件。咁呢個條件咧，其實就好死嘅，但係你最需要去了解自己嘅咧，就係你嘅水感啊。究竟你喺水度，平時你游下水嘅時候，你究竟驚唔驚水先？係啦。咁如果你係自問自己係都唔驚水嘅，譬如係水可唔可以喺唔戴泳鏡嘅情況底下浸過個頭咧？咁呢啲情況你驚唔驚呢？咁其實咧，你可以平時可能你想讀呢個課程之前，你去游下水先，係啦，將呢個頭浸過個水先，去 test 下自己咧係咪對於水感呢方面你自己係咪舒服嘅？咁你就可以再考慮去入讀呢個 course 啦。
咁第二樣嘢係啦，第三樣嘢就係你喺水面嗰度持續漂浮10分鐘。咁就係浮水10分鐘啦。咁呢樣都係輕鬆嘅啫。咁有機會我哋出到海嘅時候咧，都着一個潛水衣。其實潛水衣都會有相對嘅浮力嘅。咁所以咧，你而家係考緊你嘅咧，就係你喺水面上面點樣可以保持住一個 relax 嘅狀態咁樣。咁好多時咧，呢啲嘅游泳嘅要求咧，就係講緊提醒你唔好絕對依賴潛水裝備。萬一你喺水嗰度潛水裝備咧係冇晒啦，其實你都係游緊水㗎啫嘛，咁都係需要你自己游翻上船㗎啦。咁佢呢個嘅要求就係咁嘅意思咯。咁好啦，呢個報名啦，你可以選擇網上面報名啦。咁呢個就唔多講啦，因為咧個課程內容同報名連結咧，大家可以喺呢個 QR code 嗰度咧就掃一掃咧就可以了解更多嘅。咁就關於呢個課程嘅其他嘅資訊咧，咁大家都可以喺 ConU Space 嘅課程部啊，應該係咁就可以了解更多嘅。咁又或者係如果現場嘅朋友咧都可以發問嘅。咁今日嘅分享咧就係咁多啦。咁希望大家如果日後有機會潛水嘅話，就潛得開心又安心啦。多謝晒大家。